個叫做12.0啊，測試版係啊，所以咧我哋就爬唔到啦。不過我哋可以生存。最後一位嘉賓叫做唔知咩名，係啊，神秘嘉賓係啊，我係車空群。咁咧，我哋咧今日教學，係啊，教點樣咧？點樣去中介嗰度啦？好冇？好啊。咁我哋首先就要撳心，然後咧中介，跟住咧仲要係無限喎，英文。我哋啊，你係咪教呢度？MIN。唔係呢個，唔係呢個，係呢個，我哋買啦。MJ。之後咧，做嘅嘢先。我哋創咗制度。就揾到村民啦。咁咧，之後咧，我哋教埋大家點樣去揾啦。哎呀！我哋就喺掘落去啦，因為我哋唔好喺水嗰度啊，不如好唔好？冇風咯，我哋就咁去跳落去呢度掘，個風係風啲風，哎呀見到到啦，佢呢度冇門㗎嘛，跟前下，即係就算啦，即係就算啦，即係咧就開個門落去，落去啦。轉彎就到㗎啦！我啲4.0測試版仲未有中介信豬嘅，好啦，就係咁多。